唉，好耐冇見你哋啦。好耐冇見啦。有幾耐啊？好耐。幾個月？幾個月？有3段呢個政府廣告咧，係俾你哋獨立去做錄音。夏天有個熱鼠怪，夏天有個熱鼠怪，熱到你哋瞓低晒。天象我嘢，今次到喜洋洋啦！其實喺狼堡入邊瞓一晚根本冇乜好驚。因為你冇停頓，同埋即係你冇唞氣啦，同埋講得太快啦。Hello， 我係鄭貝兒 Valerie， 我今年就讀緊中2。預防流行性感冒要增強身體抵抗力，飲食均衡，做適當運動，同有充足嘅睡眠，仲要保持室內空氣流通同埋個人衛生。打乞嗤、咳嗽或者抹完鼻涕之後，記得要洗手。小童、老人家同埋長期病患者，一旦發現有感冒嘅病徵，就要盡早睇醫生。我係潘玉琳啊，咁我今年就 Form 1就12歲啦。夏天有我熱鼠怪，熱到你哋瞓低晒，嘻嘻，悶熱翳焗。咩話？竟然用埋電風扇散熱？哼！我再嚟，烈日當空。中暑冇咁易，遮陰工作，補充足夠水分，去陰涼嘅地方唞唞。對付熱鼠怪，幾招搞掂晒。我會再嚟過㗎，你哋小心啲啊！大家好，我叫 Claire， 我今年12歲，我讀中1。黃色暴雨警告生效時，市民應留意電台、電視台有關天氣及路面情況。當紅色或黑色暴雨警告生效時，學校應採取應變措施，確保校舍開放，同時照顧已返校嘅學生直至放學，並在安全情況下方可讓學生回家。家長無需急於到校接子女，而上學途中嘅學生應在安全情況下繼續前往學校或返回家中，否則應留在安全嘅地方。去到最後擠晒啲出嚟為止，卡埋自己第一次做咗幾多分鐘，跟住第二次要一定要比第一次長時間，係啦，慢慢練會練少少。咁我就係啊，我就係等沖涼咧，開住個花灑嘅時候就我沖涼係唱歌，係啦，或者咪幫我咪幫我咪，咁我哋配女仔咧，成日都會用到呢個共鳴位㗎嘛，所以咧用個咪音咧 M 音咧係最好㗎。咪，呢個都要打嘅，咪。我哋咧覺得咧，身體咧係分開一八八嘅，俾你睇。係啊，呢個都反應㗎啦。我哋都係翻去啦，呢種玩笑太危險啦。唔得，我哋要將遊戲進行到底。嚟啦！拗剪揼，咦，太好啦，唔係我先咗啦。係洋洋，要將遊戲進行到底㗎。哼，有咩咁驚？有咩咁得人驚啫？你哋睇住嚟啦！哎呀！打到！哎呀，我哋都係返去啦，呢種玩笑真係太危險啦。唔得，我哋要將遊戲進行到底。包剪揼，嘿嘿，太好啦，唔係我輸啊，哈哈哈哈！沸羊羊要將遊戲進行到底㗎。哼，有咩得人驚啫？你哋睇住嚟啦！哎呀！灰太狼先生，你冇嘢嘛？係啊，我哋真係中咗招啊！我都話咗，佢一定會拆㗎啦。好啊！哎呀，好邪啊！唔使客氣喎，灰太狼先生，呢個係村長新發明嘅連環炸彈。真係好好玩啊！如果夠膽去灰太狼先生屋企瞓一晚，咁先夠型噶嘛？你哋夠唔夠膽玩啊？賭咪賭，未驚過。又到瞓覺嘅時間啦，各位拜拜。想走？邊度有咁
哋真係一啲都唔民主啊！你係民，我哋係主啊嘛。包剪揼。哈哈，天助我呀！今次到喜羊輸啦，哈哈哈哈！唉，喜羊羊做咩仲唔返嚟嘅？一定係俾灰太狼食咗咯！竟然冇事返到嚟，真係奇蹟啊！喜羊羊，你真係我嘅偶像啊！吓？其實喺狼狽入邊瞓一晚，根本都冇乜好驚。我哋今日嘅活動完咗啦，有咩意見可以喺下面評論區留言。記得 like 同埋 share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呢個頻道啦。拜拜。